new technologies you can't miss as a techie。呢啲標題黨大家應該都唔陌生，唔理你係日日追新科技嘅 technophile， 定係打字都唔想學嘅 technophobia 都好，無可否認，科技一早已經同我哋嘅生活無上限咁融合喺一齊。正因為呢個原因，好似 Elon Musk 呢類 technocrat， 甚至有機會可以擔正做顧問喺政壇呼風喚雨。大家有冇印象中幾年前有隻遊戲叫 Cyberpunk 2077？ 唔單止係遊戲本身，連衍生動畫 Edge Runner 都一樣係紅極一時。Cyberpunk 作品以 AI、黑客、巨型企業之間嘅衝突為主軸，同時以後工業化嘅反烏托邦社會為世界觀。有人就話啦，呢個題材預示咗我哋而家科技高度發展後嘅將來，唔知你點睇呢？好啦，講翻今次有技術、能力、意思嘅字根 tech 先。如果你對相關生字嘅意思有興趣，記得睇埋下面嘅解釋啦。有興趣聽多啲英文生字嘅字根同有趣嘅歷史嘅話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啦。